今日咧係講90系 Loa Works 嘅90系有原裝電尾門嘅一鍵全開，原裝電尾門一鍵全開。呢度咧有5個掣嘅，一個控制盒嘅，係比起 RP8多啲嘅。呢兩個咧就係中門扶手嘅開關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一換一中門扶手嘅，左右各一個無線，淨係換電池，唔需要駁線嘅，撬開佢一換一就搞掂啦。跟住咧到呢度有兩個細嘅掣咧，呢兩個細嘅掣咧就係愛嚟俾你裝喺嗰個軚盤嘅右邊嗰度，司機獨立有一個只有司機先按到嘅開中門嘅掣，一格就包含開關㗎啦。兩隻門，所以兩個。呢一個先係重中之重啊！個關鍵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就係 all auto、all open 同埋 all off 啊 ，all open 同埋 all off。按一次，按一下，跟住3隻門一齊開晒。最重要一樣嘢啦，就係俾你港北、澳北過關驗車嘅時候，一次過開晒啲門。咁佢檢查完啦，按個掣，一次過閂翻晒啲門，走人幾方便啊！咁呢個係控制盒啦，控制盒就一啱安裝嘅時候，大家知啦。除咗呢啲1個、2個、3個嘅無線，仲有2個咧係要駁線嘅，都係無損，全部插公乸插嘅開關之外，佢仲可以用 Apps 喺手機嗰度用 Apps 直接去開獨立一隻又得，一次過開晒又得。咁啊一陣間逐一樣介紹。我哋而家咧就首先嚟安裝咗個中門嗰個最簡單嗰個由淺入深啊，一換一。有分左右㗎，有個右嘅字㗎，有個右嘅字㗎。有個交批暴力，呢個方向上面係 kick 嚟㗎，上面係 kick嚟㗎，所以一定係底下嗰度插撬上去。佢入邊咧有陣時有張紙咧，我哋插住話未通電嘅，掹咗佢。扣咗上面先，隔離嗰邊都係咁做。而家咧裝呢一對掣啦，你見呢度有好多個掣嘅，底下嗰3個掣咧暫時係未用得嘅。咁我會拆咗其中2個掣，純粹係因為要拍俾大家睇，等大家知道點樣裝。咁第時大家決定唔要邊2個掣，或者其實大家自己未有咁多個掣咁 full 嘅。好，開始拆啦。首先拆底下個門鏟位，暴力向上掹。跟住前面油門隔離有一粒6角螺絲，六角螺絲冇啊，6角螺絲冇。依嚿叫 kick panel， 向車尾方向掹。之後有3粒10mm 嘅6角螺絲，拆側蓋，交批，向外撬，跟住向車尾掹。跟住呢一嚿成嚿上面都係插碼，掹向車尾。呢啲蓋就咁喺入邊揾螺絲批一篤就會向前跌出嚟㗎啦。跟住將呢2個掣插入去，跟住有條1開2線嘅，佢跟嘅，買翻嚟嘅時候，咁一個左一個右啦，唔啱你就對接翻佢啦。之後有一條延長線，一直穿到去
穿到去頂燈嗰度，穿咗線入去啦，出咗嚟呢個位，跟住反方向啦，由頭先做過嘅嘢，首先咧而家裝嘅時候咧，首先裝咗呢個先，跟住裝螺絲，裝好晒螺絲之後咧，再穿埋條線，先至吸翻呢一個蓋，再裝翻其他嘢都唔遲。呢條線就繼續上去啦。咁我哋而家講點樣上去嗰段啦。咁而家穿埋呢條線啦，穿埋呢條線，搣咗條膠邊先。哎呀，搣。你見到仲有條線喺度，兩條添啊！呢啲穿線嘅都好簡單嘅，車嘅嘢睇唔到就得㗎啦嚇，唔使咁緊張㗎，睇唔到就得㗎啦。夠長未？夠啦，全部揸埋一齊，跟住慢慢擺落去，上，係啦，預啱個長度，跟住先喺呢度落咗先啦，一陣再撬多次都冇所謂嘅。跟住咧上到嚟呢度咧，一陣再搣開呢個位，跟住呢條線咧就要用穿線藤喺呢度穿入去，穿到邊咧？穿到去一陣前面嗰個頂燈嗰度，喺嗰度有個接口嘅頂燈。金屬撬批就好撬啲嘅，膠撬批就冇咁好撬嘅。跟住就穿條線過嚟，條藤就穿咗過去啦。跟住將頭先我哋要嗰條線綁住個，用電線膠布綁住條藤穿埋過去。哇！嗰條電線做得好靚啊，多都冇啊，剛剛好啊，好得人驚啊！好，掹翻靚佢先。哎呀，好驚佢彈翻轉頭喎，我都。好，攝翻靚晒啲膠邊。好，原裝跟嗰條線啦。公乸插，跟住又係公乸插，唔使驚啊，全部冇得錯㗎。跟住，跟住呢個控制盒啦，剪好嗰啲，呢個咧我自己加上去嘅，愛嚟咧呢個腍字字嘅，唔使呢嚿嘢撞嚟撞去會響啊，裁啱佢再包實佢，咁啊冇咁容易有異響啦，黏住佢，咁就唔使驚有響聲啦。好，放晒上個頂度。好，裝翻佢，跟住慢慢攝翻好啲線，推翻佢上去，搞掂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開始要試掣啦。呢一個美美控車就係用 Apps 嚟控制嗰個門啦，開出嚟。有啲嘢要 set 嘅 set 翻90係啊，或者要同佢 connect 咧係要有密碼嘅，個密碼就係8個8。之後完成咗之後咧，亦都可以修改。咁嗰啲慢慢玩啦，手機嗰啲。咁而家入咗去啦，咁啊逐隻門開啦。而家一隻啦，咁有個靜開尾門嘅，我哋都唔試啦。我哋試啲最緊要嘅嘢，最緊要嘅嘢就係呢一個 all on、all open 同埋 all close 嗰個要按，要延長時間，因為安全問題啊，按1秒先有效果㗎。嗱，咁而家開到咁樣，跟住過北啦，過港北啦，跟住等檢查，檢查完跟住走人，按。見到啊，上面有條巴㗎，喺度數時間㗎。
驚你誤觸發啊！呢個就係手機嘅情況啦，咁可以去玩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個咧我就建議你黏喺軚盤前面啊，標板咁上下，就係俾司機位並係司機用嘅。咁喺部車度唔使摷個手機，亦都得。一撳即刻開晒。嗱，等佢開晒先好玩啊！嗱，開晒啦，咁啊等兵仔 check 完車啦，跟住一按 close。跟住就過關檢查，回鄉證，開開心心又玩啦，完成，裝咗啦。呢個無線嘅中門扶手嗰個開關掣，嗱呢度有兩個掣嘅，下低啲嗰個就係開掣，按實1秒啊。中途按呢，再按任何一掣都會急停嘅，再叫佢做嘢又要1秒。閂門都係1秒，呢個就係完成咗啦。跟住我哋又試下司機位旁邊司機位專用嗰個開中門掣啦。嗱，而家到司機位嗰個專屬掣啦，呢度有裝咗2個掣落去，就有4粒開關噶啦。兩頭左邊2粒就管左門，右邊2粒就管右門。咁我哋按右門啦，我哋呢度睇到都係按實1秒。開門都係按實1秒。跟住落嚟仲有第2樣嘢喎，跟住就到一件好簡單嘅產品啦，就咁貼上去就得㗎啦。就係呢一個防塵防水嘅蓋，防雨嘅蓋，就係呢一個位置，成日會養咗啲水啊，或者睇落去驚佢污糟邋遢嘅時候啊，有塵啊，有泥啊咁，加咗呢個咧，咁就會靚仔啲啦。一對嘅，佢有幾 fit 位咧，我哋擺落去啊，佢有雙面膠紙，我哋擺落去感受下，就係咁 fit，真係好 fit，我都未黏雙面膠紙。嗱，呢啲未搣起佢啊，就咁劈落去就得啦。咁但係你行車會飛出嚟噶嘛？咁咧，紙巾最好有啲 Brake Cleaner 啊，或者啲類似嘅清潔劑，去油啊、火酒啊嗰啲，唔好用天下水啊，抹乾淨佢。嗱，我見到有少少花啦。如果黏咗嗰件嘢咧，就可以花就花佢咯。好，跟住咧就搣咗嗰啲雙面膠紙佢，搣晒啦，擺落去，一按咁就拎唔起噶啦，咁就好 fit 噶啦。隔離嗰邊都係咁，完成。